我哋嚟到山卡拉喎又。我哋唔係山卡拉，見面啦後面咯，大美督啊！我淨係知道大美督嘅 BBQ 嘅啫，咁早嚟曬太陽啊！今日帶大家嚟到大美督，就係食一啲唔係 BBQ 嘅嘢食。我哋決定由朝食到晚啊！咁犀利，大美督竟然有唔係燒烤嘅嘢食。好，我哋而家立即出發，食爆大美督。咧喺嗰邊落車之後咧，過馬路之後咧，直行咧就會到我哋第一站噶啦。話咁快咧，我哋就嚟到第一間嘅嘢食啦。咁佢就係叫做老菜台灣麵啊。咁佢最特別嘅咧，就係佢去咗台灣嗰度拜師啦，然後做咗一個好濃郁嘅湯底。佢個湯入邊咧用咗16種唔同嘅藥材啦，50斤嘅牛骨去做啊，所以我令到好期待啊！佢咧呢度有三寶牛肉麵啦，有紅燒牛肉麵啦，半筋半肉啊，番茄，即係基本上咧，你哋喺台灣咧見到食到嘅咧都會有嘅。同埋咧，呢一度嘅環境係好 chill 㗎，好似遠離煩囂，同埋有啲微風嘅感覺，好正。今日我就係要帶俾你呢個感覺啦。你成功咗啦！呢條片已經完。我哋發現咗咧，原來平時1至5有 lunch menu 啦。如果咧假期嚟嘅話咧，就應該係得散叫同埋要加1服務費嘅。今日我哋係星期3。係啊，所以我哋係睇 lunch menu 嘅。佢話惠顧以上嘅午餐咧，即係呢一份咧，就可以有以下嘅優惠價。加嗰啲珍珠奶茶啊、冬瓜茶。我傾臭豆腐喎。我決定咗啦，個口會唔會臭㗎？抽住由大美督翻出嚟。都冇人聞啦。開餐啦！我淨係頭先拍攝呢個 B-roll 嘅時候咧，已經聞到陣陣嘅香氣，已經頂唔順啦！我已經，我飲啖湯先。係啊，我想講咧，佢呢個超級靚咯，佢呢個半筋半肉，十分之興奮。佢好嗰個藥材味咧，佢唔係好濃啦，但係咧你會有嗰個淡淡嘅中草藥嗰種嘅味道啊！你哋睇下嗰個肉係靚到震啊！係啊！佢嘅半，哇！真係唔得唔震啊！我真係而家要停止拍攝。佢呢個半筋半肉咧，佢係真係半筋半肉啊！即係佢唔係咧幾條牛筋再加幾條牛腩就叫半筋半肉。好腍啊！我就咁輕輕力咧用筷子咧去撩咧，大家見唔見到？對開咯，勁溶勁綿咯。係咪晶瑩通透？佢個手工麵咧還原度加㗎，我覺得佢係真係還原得好好。佢個手工麵唔會腍，係煙韌嘅，但係佢唔會令到佢好粗。唔該晒，唔該。跟住我哋個餐咧會配咗一個嘢飲嘅，咁我就揀咗仙草冬瓜茶，跟住度咧黑糖珍珠牛奶，跟住咧就試呢個杏鮑菇啦。其實咧相比起鹽水雞咧，我就會多數去西門町咧都會嗌杏鮑菇，因為我覺得炸得好食嘅杏鮑菇咧係好少有。首先咧睇咗佢粉漿先啦，佢個粉漿係裹得嗰個菇裹得好好嘅，好高質我覺得佢能夠還原到西門町嗰種味啊！佢唔會好鹹啊，佢亦都唔會話好重味精啊。佢係出邊咧有一種好似麥樂雞，唔係麥樂雞，KFC 嗰隻炸雞嘅脆漿包住嗰個杏鮑菇。嚟呢一個就係個臭豆腐啦！哇！呢個臭豆腐真係好跣啊！佢個邊咧炸得好脆。好脆，入邊咧仲要係好 juicy 啊！佢咧係28蚊有2嚿，48蚊就有4嚿嘅。咁因為我哋都嗌得比較多嘢，所以我哋就只係嗌2嚿，真係好好食。鹹凍，塞落口，好好食。我好中意嗰種臭豆腐咧，佢食落個口度咧有嗰種臭味啊！通常啲臭豆腐咧係齋聞臭嘅啫嘛，食落去唔會感受到種臭味嘛。呢個臭豆腐係食落去都有種臭味嘅。好味，同埋咧而家係幾多點咧？而家係12點幾啦。佢咧有出邊同入邊咧，入邊已經係滿座咯，所以呢間嘢應該都幾出名。我呢個嘢飲咧嗱，
佢唔係差，但係相對嘢食嘅話咧，佢真係遜色得多。但係我覺得佢個珍珠咧都彈牙嘅，但係唔會好煙韌嗰種 feel 嘅。啊！我呢杯相反幾好，我呢杯係仙草冬瓜茶，佢都係還原到台灣。總之我而家係覺得我自己似喺台灣多過我喺香港咯。我話嘅淨係個牛肉麵同埋嗰個臭豆腐已經夠你要入嚟大尾篤食啦。咁我哋而家咧食飽飽，我哋就首先去行下呢條家樂徑先。聽聞呢條家樂徑唔少嘢嘅喎，要攻頂嘅喎。係咩？我以為係家樂徑應該。你食夠3碗炒飯未㗎？你睇下嘟嘟今日重裝出擊啊！係因為佢今日晏晝要做嘢，所以孭埋部電腦出嚟，入邊仲有我哋嘅拍攝器材。最緊要係孭支水嘅咋。當初拍 YouTube， 冇諗過拍下片都行山嘅喎。日日都行山嘅。因為我哋要拍航拍俾大家睇，咁咪好咯，練下體能。係，唔練唔知身體差。呢一條家樂徑咧，淨係需要行7分鐘就能夠攻頂，欣賞呢個咁美麗嘅船灣淡水湖同埋馬鞍山嘅美景，真係好值得啊！我哋而家見到呢個位置呢，係香港首個以圍接部分海面方法建成嘅水塘，佢叫做船灣淡水湖。而船灣淡水湖後面係白公咀同埋長排墩，中間嘅位置呢係船灣淡水湖嘅主壩，而船灣淡水湖主壩對住嗰個呢，就係白沙頭。右手邊我哋就會見到整個馬鞍山㗎喇。建築工程係由1960年開始嘅，1968年就完成。當時嘅儲水量有1億7千萬立方米㗎。由於嗰陣時係70年代，食水嘅需求增加，所以當局咧就用淡水湖呢個方式就去儲水，儲到2億3千萬。主壩就加高到3.7米，工程於1973年完成。主壩總長度有成2100米，高度咧有成15.8米㗎。到咗第二個景啦，就係綠鄉啦。好啦，我哋而家咧離開第二景點，出發。有個最高點嘅標示塔喎。哦，到啦，有呢嚿嘢，最高啦。牛坳山，我哋嚟到最高點啦，牛坳山。牛坳山咧可以望到八仙嶺呢個位置。哇，都好大喎呢度。哇，好靚喎呢個八仙嶺，好宏偉啊。呢個位先睇到八仙嶺咁靚。係啊，如果平時我哋喺山底咧睇唔到咁靚。第四個景就係西面嘅鹽田仔啦。咁鹽田仔咧就係1966年喺白沙頭角上面稱為三門仔嘅古老漁村，而叫做三門仔新村。見唔見到？慈山寺係啦，有似曾相識嘅慈山寺。呢個應該係最尾一個噶啦，因為頭先我哋上嚟嘅時候咧，其實佢會有嗰啲生肖啊。咁頭先我哋上嚟呢一條路咧就係屬狗嘅。唉，牛雞狗豬，因為有隻豬上嚟。終點再望，因為我見到隻豬就喺呢一度。行完啦，睇完靚景啦，係咪好肚餓咧？我哋而家咧就去我哋第二個餐廳，呢度就係我哋要去嘅 cafe 啦。
哋咧而家嚟到呢個濟州工業風嘅 cafe 啦，其實呢一間咧已經 hit 咗係好耐㗎啦，喺大埔嘅大美督啦。咁咧，但係因為今日咧先會有時間入嚟大美督啦，咁所以咧今日就嚟朝聖一下。咁咧條度咧就要喺度工作中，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就嚟試飲呢一個咖啡。咁嘟嘟咧就係嗌咗flat white 嘅，咁我就嗌咗呢個特別啲佢嘅 signature 嘅 coffee， 咁就係叫 cream vanilla coffee， 咁就凍嘅。咁我試下先，好好飲喎！佢咧你唔好睇佢普通一杯好似普通咁樣凍咖啡啦，佢上面咧係有一層好厚，貌似飲落好似 cream cheese， 有一陣味咧係好似tiramisu 嗰啲 cream cheese 嗰啲味咯，跟住下面係一個唔甜嘅咖啡，好好飲喎！我想講佢唔會話好甜咯，即係初頭我驚叫凍咖啡咧會係好甜啦，咁而且我都冇叫佢少甜咁樣，但係佢沖得好好，同埋係都好坦白講，佢係韓系嘅咖啡嚟嘅，即係如果你 expect 佢係一啲好濃啊、好 strong 啊嗰隻咖啡啊，嗰啲佢唔係嗰啲，佢係韓式嗰隻咖啡。咁同埋佢個 cream 好厚喎，佢真係好似 cream cheese 咁厚咯。呢個我強烈建議大家嚟嗌呢個，呢個係叫 cream vanilla coffee。呢度就係船灣淡水湖嘅主壩啦，總長2公里啊，2.1公里。2.1啊！大家唔好睇少條壩，望落去好短，其實咧有2.1公里。你見到而家好似盡頭喺度，其實唔係。其實呢個盡頭都好長嘅，都2.1公里嘅，即係正常嚟講要行半個鐘先行到盡頭。咁好多人咧就會喺呢個位度觀星嘅。我哋咧之前都參加過。其實嗰啲人嚟我哋係嘛？右邊係鹹水，左邊係淡水。喂，呢度有人跳落去釣魚啊！跳咩落去啊？行落去釣魚係嘛？釣魚。係嗰度有頂，有個有頂，又有頂，又可以跳落去釣魚。有個燈塔，大家嚟到識玩啦！呢一度咧，除咗有單車可以租借，另外仲有一個叫做腳踏艇啊。咁咧就係有啲鴨仔啊，或者天鵝咁樣，咁就會喺另外嗰一邊嘅位置咧可以租借翻，咁就可以欣賞下個湖嘅景啦，同小朋友一齊，所以都好多嘢玩。呢個咧就係電子測距儀嘅檢定基線牆。其實個做法係咩咧？因為你見到條壩入邊咧有好多條呢啲嘅，咁就係咧愛嚟用啲儀器啦，咁就可以測量到個壩咧有冇位移啦，有冇上下高低啦，甚至乎會 detect 到啲問題，就係用呢啲嘢去愛嚟做測量嘅基線啦。我唔係專家，但係以我所知嘅認識，應該係咁啊。大家遇到呢啲情況，只要點下頭表示明白就可以啦。朝早飛咗轉台灣，之後飛咗轉韓國，而家咧我哋就飛去後面就有大炸呢個泰國菜，但究竟我哋食邊間呢？跟住我哋嚟，你哋以為我食燒烤 ？No No No， 我哋入嚟唔食燒烤，我哋食忠誠茶室。點解你會揀呢間忠誠泰國菜嘅？而唔係揀其他係咪啊？係啊，嗰啲都有唔同嘅泰國菜噶嘛。其實佢呢度咧有3間泰國菜都好出名嘅，Google 嘅 review 咧呢一間係好食啲嘅。咁同埋我哋主打係唔燒烤嘛，成日入嚟大美督福燒烤，所以就揀呢間咯。所以你串燒都冇叫喎？咦，係喎。但係呢度嘅環境咧都唔熱嘅喎，即係雖然佢係一個露天啦，但係咧佢上面有晒冷氣啦，有晒風扇咁樣咧，其實佢都幾涼嘅。其實咧，佢呢個位置咧 ，exactly 咧就係我之前喺印尼咧食炸雞湯麵啊嗰啲咧，嗰啲嘅環境咯，所以佢俾我嘅勾翻起我嗰個旅行嘅回憶都好重。咁我哋咧就嗌咗個辣椒膏炒青口、鹹魚炒椰菜苗、冬陰功湯、半隻泰式古法浸雞。個雞嚟咗啦，但係好靚咯，斬得。我想講佢好似假嘅咁。係啊，睇下幾齊。係咯，好似冇碎骨咁喎，斬到好犀利。喂，邊一個高超啊？呢一個斬雞？好好味啊！
佢本身浸嗰個雞咧，應該係有落啲鹽啦，好似鹽焗雞咁樣，但係佢都會有翻佢嘅鮮味喺度。咁佢個辣椒醬亦都調得好好，應該落重咗呢個青檸啊，所以佢個酸辣同埋鹹味係配合得好得意。佢隻雞好滑喎，好滑好滑，同埋佢嘅嗰個雞味都好濃郁喎呢個，唔似冰鮮雞 friend 喎。類似三黃雞咁嘅 feel 咯。即係佢重雞味，而且佢有雞皮，雞皮係爽滑嘅，肉質唔柴嘅。我覺得呢個係值得嚟嗌。跟住咧，我哋就試呢個鹹魚椰菜苗啊，我覺得幾好食。好少食鹹魚，嗱鹹魚跟一炒飯食過啦。鹹魚椰菜苗好似第一次。同埋佢呢個椰菜咧係有椰菜味嘅，有啲椰菜味。乜你食啲椰菜冇味？有啲冇椰菜。我明啊，嗰種好重嘅椰菜嗰種嘅。佢重到咧有啲似芥菜咁嘅。即係平時食椰菜可能得一陣，但係佢係好濃郁嗰隻。睇下先，呢個係辣椒高青口。係辣椒高炒青通口。常咧嚟到泰國菜都係食嗰啲咩咖喱蟹啊、串燒啊咁樣噶嘛。我反而覺得呢個麻麻地，可能我真係唔食青口。我覺得佢韌咗少少，同埋佢個辣椒膏個味比較鹹，即係唔夠辣。唔係，我覺得佢係唔夠辣嘅，但係我覺得青口咧係咁嘅味嘅，青口係佢少少。不過我要澄清，我係唔食青口嘅，所以我覺得麻麻。你呢碟可以放棄啦咁樣。我呢碟主要嗌俾佢食。然之後咧個冬陰功湯咧，佢係嚟埋個瓦煲一齊上，我覺得嗰個感覺有啲似地貓嗰啲。咁個冬陰功湯咧就係煲住上嘅，咁我諗都大約佢煲咗15分鐘啦。咁人哋之後咧，佢就會有個人 serve 我哋北埋食埋，我拎埋去試嘅。好大隻蝦啦，我見到。勁大隻蝦！佢呢隻蝦咧，同上次我哋蒲台島嗰隻蝦有得快，又好似仲要再大隻啲大隻過蒲台島嗰隻蝦，我試咗個湯先啊。淡仔嘅3小4小左右啦，同埋咧佢比較濃，同埋個菇味我覺得比較重嘅。嗱，好老實咧，青檸都比較多，青檸都重。好老實咧，佢隻蝦咧就一般，梅梅地。係啦，有少少梅啦，但係唔係話好完全梅，即係佢仲係有爽口嘅。但係我估嗰個梅嘅感覺係因為煲湯咯，因為佢個蝦殼仲係脆嘅，所以應該唔係隻蝦梅。冬陰功湯咧冇我想象之中咁濃味，同埋冇咁酸啊，冇冬陰功嗰隻酸辣嘅感覺咯。我覺得佢個辣味唔夠，但係我覺得佢酸夠。我覺得唔夠酸添，我覺得佢係有少少咧似水，即係我自己覺得冬陰功湯係要濃啲啦、酸啲啦、辣啲。佢俾我嘅感覺係似水，即係。但係佢唔夠，佢唔係唔好飲喎，只不過係佢唔夠濃味。我係覺得唔好飲咯。Oh sad。因為佢真係好水。哇！我哋又嚟到最尾一集啦，我哋咧今日遊咗成個大美督啦，跟住咧我就覺得今朝我哋係由台灣，跟住再去咗韓國嘅一個濟州島咁樣，跟住之後再去泰國，我覺得成件事係好似喺外國度假咁。其實嗰個台灣麵咧係我相信係成日食飯嘅過程入邊啊，佢係真係最有記憶點嘅。尤其是咧，你知唔知一碗牛肉麵入邊咧佢有5嚿牛啦，然之後我覺得有1.5份量嘅麵啦。然之後你仲要飲埋呢一個黑糖珍珠奶茶，佢仲要唔係每嚿 hea 你嘅喎，佢仲要每嚿好似手掌咁長。係啊，佢每嚿嘅肉啦，同埋佢嘅筋腱啦嘅比例都十分之好嘅。咁另一樣嘢咧，最有感觸咧就係船灣淡水湖主壩個主壩係啦。點解會係個主壩咧？因為其實以前細個都嚟過無數次啦，但係永遠咧都冇行到去對岸嘅。咁其實嗰個對岸咧就係即係成條主壩行晒嘅話咧就2公里啊嘛。咁佢令到我諗起一樣嘢，就係其實人生好多時候咧，你行一條路咧，望到個終點，中間會經過好沉悶嘅一個旅程。但係有幾可你會堅持到最後看對岸嘅風景？即係對岸嘅風景永遠都係好靚，但係視乎你有冇去行晒成個過程。當你回眸翻你一路行過嘅時候，哇！原來我哋已經行咗咁遠嘅路程啦。
係啊，即係個過程可能好沉悶，但係個感悟就係、其實望落去一啲好沉悶嘅事情，但係其實當你靜心望落嚟嘅時候呢，佢有好多俾你學習啊，同埋有好多俾你反思嘅時刻同感受嘅時刻嘅。咁希望呢，今條大美督嘅影片呢，都可以帶俾大家認識大美督一樣嘅一面啦，咁就唔好再覺得咧大美督咧永遠都係得青年旅社啦，身後嘅燒烤場啦，芭提雅燒烤啦，其實大美督咧唔係淨係得燒烤㗎，知唔知？係啊，大美督有好食嘅台灣麵啦。嗱，澄清一次，我哋係冇賣廣告，但係個台灣麵真係好好食。同埋嗰個 cafe 都比想象之中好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希望咧之後可以再發掘更加多香港唔同嘅一面俾大家睇啦。咁今條影片就到呢度啦。咁我哋希望咧你哋可以幫我哋少少忙，就係撳一撳下面 like， 同埋咧可以留言嘅話咧都留言話俾我哋聽，你哋最中意去邊度。咁我等我哋下次可以再發掘多啲唔同香港嘅地方俾大家睇啦。好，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拜拜。我講咩啊？呢度係邊啊？船灣淡水湖啊！嚟多次。你話好靚啊，白仙嶺。 1、2、3，好靚啊，白仙嶺。